喂，你有冇覺得人生真係好冇意思？日日加班，返工返到夜，仲要打多份工，老闆仲係咁樣剝削你，想生個小朋友又唔敢，因為驚冇能力養大佢。其實你唔係一個人，我都見到好多人都同你一樣咁辛苦。成日有人話忍客啦，搏多啲啦，將就客就得。但係當你日日被逼住咁樣過，身心都頂唔順，唔係你唔夠叻，唔係你唔夠努力，而係成個制度本身就係咁樣設計嚟壓榨你嘅。你諗下，朝早逼地鐵，夜晚返到空屋，你想同屋企人多啲時間，但份工逼到你冇選擇，你想轉工，但房租、貸款、責任壓住你，日日咁樣，點唔會覺得絕望啊？但係絕望唔係盡頭，歷史上所有改變都係由一班人開始講。夠啦！如果我哋唔想再被內捐，再被剝削，就要一齊改制度，令工作真係養得活人，有尊嚴，醫療、教育、生活基本保障唔再係用嚟賺錢，而係人人都可以有。你可以想象下，醫生唔係靠延長你痛苦嚟賺錢，工人唔需要被逼到日夜加班，父母可以放心生小朋友，因為唔會怕生活壓死下一代。呢個唔係空想，係我哋可以一齊爭取嘅未來。咁要點做？好簡單，加入我哋啦。第一，講出你嘅故事，俾大家知你唔係孤單。第二，參與基層互助、社區診所、工人自管理嘅實驗，我哋一齊分擔生活嘅重擔，唔好再一個人硬撐。你值得被睇見，你值得有選擇。Follow 我哋嚟參加分享會，就算只係嚟聽一次，都可能係改變嘅開始。嚟啦，一齊加入我哋覺醒運動，唔好再俾制度搶走你嘅人生。我哋一齊改變，攞返尊嚴。